大家好，我係 King Sir，歡迎 comment like share，最緊要就係撳一撳訂閱嘅鐘仔。偵探調查行業同社會民生息息相關，如果你想了解更加多嘅偵探調查常識、分析同埋真相，仲有如何分辨真假嘅偵探，仲有內幕，再加埋其他嘅社會話題，希望可以得到大家嘅支持，多謝。新一集大偵探，今集大偵探繼續我同肥精。喂，King Sir 你好啊！King Sir 你今日就興致勃勃、誠意拳拳咁同我講話，你有個喺你身邊啲朋友嘅故事要分享下喎。哦，呢個叫做學生妹騙案。不過未開始前呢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最緊要啦，留言好緊要，有可以留言問下問題，我哋大家都會盡力解答添啊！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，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哋嘅動力。分享下故事呢，我就有兩 part 嘢。兩 part 嘢應唔應該串連埋一齊呢？大家分享下。但係我覺得係有機會嘅，有機會串連埋一齊。當事人係一個20歲頭嘅大學生，家境正常，有父母啦，住私樓。咁我哋咁刻意講話住私樓呢，咁樣，即係中產正常咯，家庭咯。就算住公屋、住居屋都有機會係中產。因為呢，有啲案呢。你講緊去到牽涉到公屋或者居屋咧，又會有另外一條線叉出嚟嘅，咁我就收窄翻啲範圍，等各位理解多啲。呢個學生妹咧係一個非常內向嘅學生妹，咁有一張學生信用卡，我諗係2萬limit咁上下嘅啫。學生信用卡我諗頂盡都係2-3萬嘅啫。最多都係3萬嘅啫，2-3萬嘅啫。平常冇乜特別嗜好嘅，沉默寡言，甚至乎唔係好同啲父母溝通嘅。哇！你講到咁，我即係諗起係咪即係如果佢早廿年、30年出世，佢就係一個林亞珍咁嘅款咧？而家都係似林亞珍㗎啦，不過新一代你哋唔識咩叫林亞珍啫。我都識喎。你係比較特別嘅，因為你比較我都唔明點解啲60年代、70年代嘅嘢你會識嘅。啲歌我都聽㗎。比較少啲嘅。因為你作為一個90後啊。好事定壞事咧？你咁講？絕對唔係壞事，比較奇特啲啊！咁呢個妹妹咧，我諗有一次係路過，就喺街俾人兜搭咗咧，就係做 facial，因為佢可能塊面又多有啲暗瘡啦。咁跟住，哎呀，你啲暗瘡唔得啊！你要做下 facial 啊！你唔做 facial 唔得啊！如果唔係咧，第日咧會留低啲啦，大個唔靚女噶啦，咁嗰類嘢一定俾人碌到爆到乜街啦！係啦，咁啦，好啦，你做一次 facial， 正常嚟講咪千零蚊，一次幾百蚊到千零蚊啦。咁如果碌咗你3萬嘅話，我當1500蚊一次 facial， 咁即係20次。係啦，20次。咁跟住咧，咁做咗2-3次噶啦，已經係。咁餘下咧就做唔到啦，梗係 book 唔到啊，嗰類咁嘅嘢啦。冇錯啊，滿咗啦。如果你需要咧，就嚟我哋嘅第二個 plan 啊，加翻啲咩黃牌乜。但係跟住咧，你係投訴唔到喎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已經享受過服務，只不過我哋 booking 唔到啫嘛。呢一個咧就係經營手法嘅一啲陰招嚟嘅，有啲黑店嘅經營方法。即係你意思話我頭3次都 entertain 咗你第4次嚟唔好意思啊，full 咗啊！你買咗10次啊嘛，係啊，頭嗰2-3次我提供個服務俾你啊嘛，絕對正常。你第4、第5次你想 booking 啊嘛，book 嚟 book 都 book 唔到啊嘛，咁打親嚟就話 full 啊咁樣，根本就賴皮啦某程度上。咁有一樣嘢就係，咁你等耐少少咯，唔係唔提供服務，因為我哋 full book。鬧你啊！即係你啲黑店嘅方法，鬧啲消費者嘅方法，呢個從來都好耐噶啦，已經有噶啦。Yoga 啊，做 facial 啊，健身啊嗰啲，從來都有㗎。即係似嗰啲踢波又真係乜嘢睇唔到之後，係咁要批個踭啊，扯兩扯咁樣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當然啦，呢位妹妹就一定係喺嗰個美容店裏邊咧，所有資料都登記晒㗎啦。做 member 啊嘛，咁就話佢哋唔識遮掩㗎啦，唔識遮掩嘅意思。真名、真地址、真電話、真身份證、真乜都真㗎啦，全部所有都真㗎啦，俾人知道晒啦。咁時隔2-3日咋，跟住就有電話到啦。咁電話到咧就話：喂，你係咪林亞珍啊？咁樣。哦，係啊，咁點啊？林亞珍，你而家咧就我哋咧喺呢度咧係公安局嘅，咁咧公安局啊。佢話國安啊，咁大鑊，因為佢有張相咧，個相咧好笑嘅。嗰張相咧左邊有個國字，中國個國，
哦咁有個英文嘅類似 station 嘅字喺度。哦，咁跟住咧，另外一邊咧就有個景字喺度，國境即係一邊係景，一邊係國。嗰、個國係乜嘢咧？你可以話中國警察察，係啦，你可以右邊係警察，左邊係國安。佢係令到你有一啲錯覺。你點樣解釋都得嘅。嗱，你記住嗰個係騙案嚟嘅。個騙案佢話自己係 ICAC，又話自己係國安局，又話自己係警察局，又話自己係飛虎隊都得㗎。咁我話我係炳強條僆都得，如咁講。係冇錯啦，我就如果你俾我直情係家超嘅兄弟添啦。咁啊係。結埋拜添啊！個電話咧就梗係講話自己係相關部門啦。你咧就有成差唔多近100張電話卡開咗，而呢100張嘅電話卡裏邊咧就牽涉到10單8單嘅命案哇！死咁多人啊同埋劫案。 ！OK，咁咧而家啲家屬咧就正梗係追究緊呢個電話卡登記嘅人啦。係咁林亞，我做翻林亞珍要做嘅啊！嚇咁大鑊點算啊？你唔使驚，嗱，你只要坦白、從寬、抗拒從嚴。我乜都冇做過喎。你雖然冇做過啫，但係而家喺表面嘅證供裏邊，全部同你有關係嘛。你而家咧，嗱，而家我問你個問題，你係照答咗我先，係我乜嘛都？冇嘅，你講你問啦。嗱，你首先咧，你要上一個 Apps 落到嚟，你 download 咗個 Apps，咁呢個 Apps 咧，你就可以裏邊有啲問題，你可以照答我哋嘅，咩問題嚟嘅咧？即係嗰類咁樣啦係，我。翻嚟先啊！咩問題嚟嘅咁我咧？哋嗰啲問題咪來來去去，你姓乜名乜，住喺邊一單，證件號碼、出生年月份、人面識別俾張相我，即係嗰類乜嘢咧？哇！我有晒，如果你咁樣俾晒呢套料我諗我來做乜都得噶咯喎！我有埋你個人面識別喎。唔係話你唔可以做。如果我喺銀行好多資產可以俾你喐動嘅，咁我梗係擔心啦。但係而家我講緊呢個20歲頭嘅學生妹嘅騙案，咁呢個學生妹咧就結果當然啦，所有嘅資料就俾晒人啦。咁跟住咧俾晒人之餘咧，你屋企有啲咩人又俾晒人啦。你阿爸阿媽姓乜名乜，做邊行？邊間公司喺邊度做緊啲咩嘢，全部都清楚一清二楚啦。阿妹妹就好驚啦，就竟然咧個電話裏邊咧係同呢一個自稱有關部門嘅阿蛇啊，長官嗱呢位長官咧就傾咗嗱講廣東話㗎啊，我相信係陀地騙案嚟㗎。哦，咁跟住咧就最終咧就傾咗10幾日喎，因為佢上埋個 Apps 咧，而呢個 Apps 咧你係 mon 住咗你個電話裏邊嘅操作。係咁話你呢件事咧，你就最好靜雞雞自己嗱，我咧就有心幫你，就希望可以你配合我咧，我就同你拆解咗呢件事咧，我就請示我上司，有機會咧就可以放人嘅。啊，如果呢件事係唔關你事，自然就會唔關你事。啊，但係你一定要清清楚楚、清清白白咁配合我嘅調查。好咁如果我調查完之後咧，冇事就會放你噶啦。你係冇做過嗱，我相信你係冇做嘅，我相信你唔關事嘅，因為咧呢個妹妹非常之內向，而呢個內向得好緊要。但係佢預咗蝕10幾日噶啦喎，因為佢個戶口咧有限錢嘅啫，啊咪3-2千蚊。咁跟住咧就你去財仔借錢啦，因為咧你唔入翻啲錢嚟做一個保證金咧，咁我哋點證明你係真係清清白白嘅咧？係咯，保釋都要錢啦，即係啲咁嘅嘢啦咁佢就去咗財仔啦，財務公司唔係財仔，係財務公司大間啲嘅，正規啲嘅。哦，即係唔係推到落嗰啲黑財旺角嗰啲係啦，唔係先？嗰啲叫金寶財。結果我攞咗3萬蚊，每一間就肯借15000蚊俾佢。佢嘅經濟狀況15000蚊都我諗頂晒頂啦。因為好多財務公司咧，因為你當呢叫大學生 plan 啊，你行埋去借1-2萬，點都借俾你嘅。咁你分期啊嘛，係咪？佢你借15000蚊，你分1年每個月千零蚊，你做下啲補習啊咩都有啦。係啦，你還1000蚊一個月咯，係咯20個月咯，即係佢哋有啲咁嘅 plan 啦。咁跟住亦都同咗後邊嗰位提子啊，阿 Sir 叫提子啊嘛，係阿係嘛順個提子，就傾咗10幾日。當然亦都去等財仔借錢等批啦，嗰啲拖拖拉拉嗰啲行為啦。因為咧呢位妹妹咧，你去財仔申請又要影張相俾人，填完表遞咗 application form，
咁你又要等批核。係啦，因為咧好多係網上行為嚟嘅咋，咪 cap 圖掟過嚟咯。係啦。咁其實佢就 mon 住你，監控住你嘅行為。批完要等放數係咪先？咁跟住最終嗰位妹妹咧非常之配合，亦都非常之相信呢個提子係會幫到佢解決到呢件事，係令到佢甩到爛嘅。咁佢又相信自己真係墮入咗一啲命案度喎。係。我就唔係好明90後作為一個大學生真係咁短。呢個就係我覺得睇性格使然嘅。呢個就係我一路都認為嘅困擾啊！困擾嘅意思，雖然我唔識呢個當事人，係咪真係你連求證 fact check 有事揾屋企揾你有朋友㗎？我當你獨家村啦，我當你係宅女啦，你屋企淨有老豆有老母㗎嘛？你冇錢就識揾老豆，手緊就識揾阿媽。但係點解你有事唔係揾老豆揾阿媽嘅咧？或者你唔揾老豆揾阿媽啫？你有冇叔伯兄弟姨媽姑姐啊？又唔揾喎，係咪？你係咪咁拒絕咧？呢啲人其實咧，即係等於你同你阿媽點鬧交，你同你老豆點樣嘈交？床頭打交都係床尾和嘅啫。你一有嘢啊，我話咧，琴晚啊，大家隻抽完啦，嗰陣時你同你老豆隻抽完，今朝你肚屙要睇醫生，你老豆都會扶住你去睇啦。係啊，啱唔啱先？你唔掂啊，抱住你啊，抱你尾都抱你去啦！你咁 Q 肥，點解呢位年青人係唔明白呢一樣嘢嘅？但我又覺得唔關年青定老事嘅，咁都好多電騙案啲40歲師奶、50歲師奶、70歲阿婆，係人生經驗、人生閲歷咁豐富都中喎。點解會中個弱點就得㗎啦？點解唔靜一靜嘅時間，你咪一講到錢啊嘛？一講到錢，你好自然，佢揾到個人啊，問一問，求一求助啊！唔好話求救嘅啫，求助啊！諗都唔使諗，得啦，照俾啦咁樣。但係最終啊，梗係當然去咗報案啦。但係冇錯，你係報咗案，但係嗱錢係入咗落去個匿名戶口啦。唉，財到光棍手一去嘅冇回頭啦，大佬。你有冇機會攞翻咧？我唔相信咯。拉唔拉到都問咯。即係其他嗰啲我唔講啦。大家都估到後邊嗰著係點㗎啦。咁我就想講講點解作為一個大學生，你點？我想問啊，唔好話交唔交代俾父母啊，你點交代俾自己咧？你阿肥精，你咁 smart 啊！你每一個行為、每一個動作都，我成日都講，喂，靜一靜諗一諗，咁樣做啱定唔啱？停一停，係啦，一講到錢喎，大佬。思前又想後，係嘛？我問你度啊，100蚊都度唔到啦，問你借1000蚊都借唔到啦。你因為你俾個提子打個電話嚟1萬幾千，一兩三萬你係俾咗佢嘅。喂嗱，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啦，有冇計拆嘅咧？如果俾咗係打上落你度，你有冇計拆咗佢咧？呢單嘢有一個方法，少個老母跟住咪冚線咯。拆乜嘢啫？未錄音前你唔係咁講嘅喎，你話可以玩翻佢轉頭嘅喎。嗱，玩翻轉頭咧，當然後邊要講唔同嘅劇情啦。喺我中間裏邊，我接唔接到波啦？喺我有冇機會氹得翻佢？嗱，喺好多騙案裏邊咧，啲提子咧係有腳，佢哋會安排啲腳去攞錢嘅。係。去啲特別嘅地方，或者甚至乎登門攞錢嘅。你聽過咧，有啲阿婆啊、老人家啊，又話你個仔要需要擔保金啊，你又交俾個乜乜律師啊，嗰啲咁嘅嘢咧。跟住律師就會有個師爺上你屋企。一間有個林律師啊嚟揾你啊，你又俾佢得噶啦，佢就係林律師啦咁樣。喺好多嘅案裏邊咧，分提子喺後邊個 party 個安排裏邊，佢唔係唔揾腳出嚟攞錢嘅喎。但當然啦，佢揾到嘅就有咩事拉隻腳，衰隻腳。但啲腳可能都係一個等錢使嘅 MK 古惑仔。冇錯，亦都可能被老點嘅死靚妹。我唔理你咁多，棘得就棘。會唔會咁樣又跌到喺後邊？拉咗個靚妹上嚟攞錢嘅咁跟住佢嘔唔嘔到後邊？邊一個安排佢咧？一定係一層層、一層層、一陣陣。拉唔到高層都拉到個中層咧，起碼。其實咧，中層同高層都係同一個人嚟嘅啫。高層其實一個主席、董事長、CEO、副主席、總經理、財務副主席、財務總監都係嗰條友嚟嘅啫。你記唔記得90年代嘅 ABCDE 小姐騙案啊？
老闆又係佢，導演又係佢，監製又係佢，佢都係佢燈光又係佢，場務又係佢，商人老闆又係佢。咁啊結果一人分析多角，收錢就係俾個 MK 古惑仔，係啦。冇錯。其實呢啲案咧來龍嘅去脈都係咁上下嘅啫。喺未完結前，記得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。你哋嘅點讚、留言、叮叮訂閱、分享係我哋嘅動力。多謝你哋分享我哋新嘅節目就係、是、大偵探與總編輯，相關好多新聞背後嘅故事啦。咁咧最近嘅 view 數咧就上升，節節上升啊！節節上升，報捷啊！我哋非常之係多謝各位嘅，係你哋嘅留言亦都係我哋嘅動力。拜拜。